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牛腩溶雪後，除去包裝，清洗乾淨，備用。煲一大鑊嘅水，放入牛腩，用筷子將牛腩鬆開，冚蓋焗佢一陣。同一時間，我哋處理啲紅蘿蔔。首先將紅蘿蔔去皮，跟住將紅蘿蔔用滾刀法切開，用刀將薑拍片，清洗紅蘿蔔。將紅蘿蔔同埋薑片放入智能煲內，啲牛腩大約已經煲咗10分鐘啦。咁我哋就用筷子將佢夾起，跟住將啲牛腩清洗乾淨。用刀將啲牛腩切適合嘅大細，將啲牛腩倒入智能煲內，落大約2湯匙嘅蠔油，加入一細嚿嘅冰糖。再加入大約1碗水，用筷子將佢攪勻，將呢啲蠔油嘅湯倒入去個智能煲內，跟住我哋就冚蓋，開着咗個智能煲啦。咁我哋就按羊肉掣。過咗一陣，啲牛腩已經煲熟啦，咁我哋就攞佢出嚟，將佢放入個鑊嗰度，開大火，幫啲牛腩收汁。見到啲牛腩已經冇乜水啦，咁我哋就倒起佢，跟住將啲牛腩夾出嚟。用刀切適合嘅大小，喺個煲攞埋啲紅蘿蔔出嚟，開大火，再放埋頭先切好嘅牛腩落去，將佢煮滾。啲牛腩同埋紅蘿蔔已經煲滾咗啦，咁樣我哋就可以畢起佢啦。呢啲就係紅蘿蔔炆牛腩啦。睇完片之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